我哋而家等緊呢個之後咧飲杯嘢，之後就去食飯。Birthday boy， 我哋去呢一間 Tichuca 咧係要轉2次 lift 㗎。哇，好靚喎！真係原來。佢呢度咧有啲 cocktail， 好似都幾吸引。Yuzu 啊，佢有。我飲呢個 Yuzu。哇，勁靚咯！呢度真係。之後咧，我見到呢度隔離都有勁多嗰啲 rooftop bar。呢個都好似係好出名嘅喎，呢個。係啊。哇！睇咗好耐呢個水舞吧，過咗個熱潮，終於都可以嚟啦。好靚啊！呢度好有 feel 咯，其實。之後而家係曼谷嘅藍調時候，哇！好靚啊！而家突然之間落雨，全場開燈爆燈，而家係勁大風咯，勁大雨同埋突然超突發狀況，要行後樓梯落去下一層。之後我哋而家要攞住個嘢飲。之後而家我哋就嚟咗樓下呢一間 club 度坐一坐。轉一下。呢有鹽添喎。前菜食呢個應該係番茄，即係個 Parma ham。好好味啊！呢個 Parma ham。呢個係嗰個帶子。好好味啊！好啦。呢個係一個 uni 嘅咩啊？薯片嚇，薯片係喎，佢係薯片嚟喎，試下先。好啊！連第一道菜已經咁好夠味，勁濃郁咯。呢個呢就係油甘魚啦，佢有啲芒果嘅汁，同埋有個酸酸味味嘅泰式汁。油甘魚得唔得啊？好食，我都唔記咗呢陣味嘅。佢嘅汁呢，酸辣泰式醬汁。Tuna Tartar 係 dry age 咗係嘛？係啊，食7日以上。四川口味，有啲麻辣咁嘅感覺咯。好味喎！我想講咧，佢嗰度咧好似有準備玩火咯，我見到。佢準備有表演睇啊，應該。呢個係。有要說。八爪魚嘅。啊，係啊，現場生啊！等我試下呢個啱啱嗰個八爪魚腳，勁香，佢係炭烤嘅香味咯。果然佢又準備玩火啦！哇！所以我呢個係超好食咯，所以我印象中佢係勁好食咯，黐線！裏邊係咩嚟？我唔記得咗。好似芝士咯，黑松露，然後芝士。好好味啊！呢個濃郁芝士味啊，濃郁黑松露味咯。而家應該又係表演嘅。我哋飲咗第5杯啦，應該。唔止啊！ 6杯。飲咗好多啦。好多啦咩？
Yeah. Thank you。如果想睇嘅自己過嚟呢度啦，氣氛好好一流啊！呢個係魚子醬嘅東西。我哋而家要準備一啖食咗佢，好冇？呢度可以執出嚟咯，大哥。哇！救命！舉住，一人一 round， 呢彎我哋嘅，呢彎佢嘅。唔知佢呢杯係咩嚟嘅咧？佢話咧要將呢個檸檬擠入去先啦，應該係啲西班牙嘅特色 cocktail。哇！哇！之後咧，而家咧佢有一個 salad， 不過全部都係番茄，我應該食唔到。呢個係一個和牛，燒嘅和牛咯，佢係。呢個醬，佢有一個柚子胡椒嘅醬同埋麵，我試下柚子胡椒先。得唔得？呢個係豬咯，豬好味啲啊！都幾濃味喎。This is chef in this restaurant. I love his dishes. Roger. Shout out to Rogers and all my viewers, subscribers. Come check this out in Bangkok. Thank you so much, brother. Thank you. Appreciate it. Thank you. Bro. Like 1, 2, 3, 4, 5. All right. Let's go, bro. 1, 2, 3, 4, 5. Good. Thank you. Keep it up. We will always support you. From Hong Kong. Yes. Okay. 哇！我哋呢個紅蝦嘅 risotto， J'adore, yes. 哇！佢擠晒啲蟹膏落去喎。哇！呢個飯真係好似好正啊！佢啱啱係擠晒嗰個蝦嘅蟹膏入去，超正！哇，勁香蝦膏味咯，好好食啊！好味。呢個蝦，下咗。佢咧仲有另外一個 option 咧，係呢個黑色嘅蜜月飯，因為上次食過都超好食，好味。我哋而家已經唔知嗌咗幾多 jar 嘅 Shangri-La。哇！唔係，下次你嚟曼谷咧，我帶你嚟呢度食啊，好嘛？好啊！帶媽咪嚟呢度食啊，呢度好好氣氛啊！Miso 嘅 cheesecake 好好食，上次都食過，超好食。Miso 嘅 cheesecake，
好好味啊！好好食。佢係咧 cheesecake 得嚟咧，又有少少即係酒味，但係佢又唔係酒，即係有啲好濃郁嘅味道啊！總之唔識形容。食緊甜品啦，但係咧突然之間老闆請我哋食呢個 sashimi， 所以而家係 sashimi 配甜品。Oh my god！而家又嚟啊！好正啊！已經唔知第幾杯咯，所以我係啊，155杯。我哋又嚟到呢個表演。Represent the